各位觀眾，歡樂今宵大除夕特備節目《福鼠臨門迎新歲》，現在開始。各位，為咗迎接甲子年嘅來臨，嗱，今晚呢，我特別請到五歲獸上嚟為大家表演精彩嘅節目。首先見到嘅呢，就係貔貅啦。係啊，貔貅咧就係由青絲演變而嚟嘅。清朝初期嘅時候咧，就係由廣東惠陽、東江、海豐一帶嘅居民咧開始冇呢一種貔貅嘅。咁而貔貅咧係屬於一種驅邪之物嚟噶噃。跟住出嚟嘅就係藍獅。咁啊，據說明朝初年咧，藍獅首先就喺廣東佛山出現嘅。咁每年除夕啊，鄉民舞獅打鼓，佢嘅意思就係話咧可以趕走年獸，象徵吉祥啊！喺青猴同埋大頭佛嘅帶領之下咧，貔貅同藍獅相會，咁樣咧可以為大家趕走邪氣同埋衰氣，迎接新嘅一年。而家見到嘅咧就係北獅出場啦。咁北獅咧就係響北魏嗰陣時咧，由胡人傳入中國嘅喎。咁後嚟咧再由魏樂師咧傳入宮廷，咁就成為御前取樂嘅武藝啦。而家見到就係南北獅碰頭，咁啊象徵南北一家親，大家和諧共處。而家跟住威風凜凜出嚟嘅就係藍麒麟啊！麒麟係一種人獸，但各位千祈唔好誤會，唔係人面獸心嘅人獸，而係仁慈嘅動物咁解。係啊，咁聽講咧，麒麟行路咧就係用腳尖嚟到行嘅喎，連螞蟻咧都唔想踩死隻嘅，可見佢嘅仁慈之心啦。而家咧就係北獅會南麒麟，象徵平安吉祥。跟住咧就係北麒麟出嚟啦。嗱，北麒麟咧係一種長歲之獸。咁啊，聽講有麒麟出現嗰一年就會國泰民安。哇！而家見到咧就係南北麒麟相會，象徵帥氣祥和，明年一定有一番好氣象。
高照。鼠年進步。臨門喜慶，門官賜福，迎春接福，新春大吉。歲歲平安，福鼠臨門迎新歲。多謝多謝咁多位，多謝多謝晒。啊！咁我哋見到咧就一輪好醒獅們。嗱，第一隊咧就係澳門嘅代表隊伍啦。咁佢哋要表演嘅車咧就叫二人擔水啊。咁呢個特殊咧就係好有意思嘅。就係生意人揾到咧盤滿缽滿啦，咁啊合作非常特別嘅喎。除咗供油，又合咗呢個傳統技術之外，呢個街要改良。佢哋話佢哋嘅醒獅咧食完啫，仲會將個陣式還原嘅，究竟係點咧？攞足眼力啦！而家咧就係新加坡隊，諗佢哋舞嘅獅子咧就係學小獅，啲獅嘴咧就比較平扁嘅，仲有佢哋所舞嘅步法咧就叫貓步啊，特別靈活同埋生眼嘅。佢哋咧就係所採嘅稱就叫做靈蛇獻寶啊，好精彩嘅。嗱，我哋睇下馬來西亞隊，佢嘅獅子咧喺長度嚟講係比較傳統嘅咧係短啲，因為咧可以更能夠發揮技術。佢哋所採嘅稱叫做七星崗上採靈芝，企喺啲沙煲瓦缸上面嚟到舞，勁度難度方面可想而知，大家一定要拭目以待啦。最後一隊咧就係香港隊啦。嗱，佢哋咧就經過咗幾十隊嘅醒獅裏邊嘅甄選賽裏邊咧脫穎而出嘅技術係非常精湛㗎。佢哋所操嘅叫做獅子上樓台，咁呢個青咧係獅子跳上一張普通嘅四方台上面咧係冇嘅，咁啊難度都好高嘅。